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嚟到天后站，帶大家參觀我身後邊嘅柏傲山。由天后站行過嚟柏傲山，大概5分鐘就行到㗎喇。現在同大家介紹柏傲山呢一個單位係位於一座嘅連平台單位。呢一個單位實用面積1040尺，而個平台就係168尺。呢一間嘅戶型係3房套房加工人套。呢一間屋客飯廳呈長方形，飯廳呢邊有對流窗。呢一邊就廚房個入口。我哋現在出嚟露台睇下露台，而呢邊就可以出去平台。第一個睡房，呢一個睡房都有門可以直出去露台。跟住我哋而家行過嚟呢邊，第2個房間，呢個就主人房，係套房。呢一邊就係衣帽間。入嚟就係主人套房廁所，跟住我哋出返嚟睇下客廳洗手間。最後我哋入嚟睇下廚房。廚房呢邊有工人房、工人套廁，而廚房設備齊全，蒸爐、焗爐、明火電磁爐，而呢邊就係擺放雪櫃，後邊仲有一個小露台。